我哋今日就出發去會安啦。咁會安其實係一個好細嘅城市，大概2個澳門咁大。我哋喺峴港坐咗大概1個鐘嘅士已經到咗。酒店好靚，有一個露天泳池。咁到咗會安之後，因為出面太熱，我哋都選擇咗喺個泳池度浸一陣先，等到天黑之後先出發去古城。喺古城度行咗一陣，食埋個晚餐，我哋去咗一間 tap room 度坐咗一陣。不過會安古城啲店全部都冇冷氣，我哋坐喺個花園入邊，同埋呢間 tap room 嘅嘢，真係俾咗好深嘅印象我。這就是屎啊！這就是屎啊！這就是屎啊！唔好嚟，唔好嚟，黐孖筋！呢個好飲。呢間嘢大家記住，呢間嘢，哎呀呀，呢間嘢。以後大家嚟會安嚟越南唔好嚟呢間嘢。陳之信話要嚟。夜晚我哋喺會安古城行咗一陣，熱到實在頂唔順啦，就唯有返酒店先。因為我哋第一日仲未有小黃車，要等到第2日先有時間去租，所以我哋選擇咗沿住條河行返去酒店。蘭路雨片似雪花，飲一滴你痛嗎？這風流我給你磨到有金花。等我陣，等陣。咩啊？揾緊歌詞。你連富士山嘅歌詞你都唔記得 Okay 你係咪咁嚟㗎？到邊度？我睇住都讀錯。原諒我不再送花，傷口仍要結疤，花瓣鋪滿心裏，墳場才開花。如若你非我不嫁，彼此終必火花。哎呀，你搞到我唱得好似好難聽咁，你唔好嘈。我哋就咁喺越南莫名其妙地唱住富士山下，行返我哋充滿希臘風情嘅酒店。呢一日就咁完，早早休息，準備聽日真正嘅會安之旅。咁我哋聽日見啦。Tomorrow， 我哋又有車用啦。我哋喺呢一間推薦 ，OK。我哋喺會安嘅第2日，由租一架小黃車開始，然後買咗一個好多人排隊嘅法包，拎咗去隔離有台凳嘅便利店食，費事喺出面咁曬。呢個睇落去就好好食㗎啦。仲有呢一個，我哋喺間便利店入邊食，唔使喺出面吹，仲有椰子。好唔好我係啊。食完嘢，揸上車，漫無目的咁樣喺會安嘅藍天下面兜圈。嗰時嗰刻，旅行嘅意義好似已經唔係去邊玩或者玩乜嘢，而係2個人就咁已經好足夠。我哋就咁樣揸咗唔知幾耐，熱到就嚟傻，所以揾咗間飲品鋪入去飲杯嘢唞一唞，準備陣間去坐椰子船，然後就喺呢個地方發生咗今日第一單由我引起嘅意外。哇 ，thank you！ 哇，我哋嘅嘢飲，睇落去非常好。Later。之後你做咩啊？我飲咗2啖咋。你仲有少少可以飲。我呢個你做錯嘢咯！哎呦，做錯嘢啦！做錯嘢啦！
知你仲有好多錢使唔出去，但係都唔使咁樣樣嘅。你咁樣我哋可以試多2杯嘢飲啦，其實。你杯錢你飲唔晒啊嘛，你仲有一啖可以飲。係啦，就係咁，我倒瀉咗2杯嘢飲，然後又自費買過2杯一模一樣嘅嘢，而呢個只不過係今日第一單由我引起嘅意外，跟住夜晚仲有單再大啲嘅嘢。離張台遠啲，越遠越好。飲完嘢，我哋去咗坐會安特色嘅椰子船，喺咁嘅夏天入去河嘅中心，感受一下屬於遊客嘅狂歡同埋熱鬧。不下西子雕湖，赤着腳太空漫步，不曉得你還裝酷，陽光西湖的路正好是邊境的溫度，溫暖舒服。真係可以住，但會唔會成日都水過有是一股春陽就漂浮，藍色背景下我練習飛行的角度，保持我的態度，我的未來是由我做主，挑戰天的不安刷成片熒幕，不斷電的夢直線加速，奔跑在文化的地圖。喺我哋回程嘅時候，我哋個船夫阿嬸偷懶掛住佢個 friend 個船，但係最尾都俾人發現咗。俾人發現咗啦！你講錯，沒講錯，沒講錯，沒講錯。OK。是一口春陽就漂浮，藍色背景下我練習飛行的角度，保持我的態度，我的未來是由我做主，每一個動作我都完整投入，不斷電的你陪我加速，奔跑在我們的領土，用汗水寫記錄。喺離開椰子船去食晚餐嘅途中，我哋揸住架電單車喺夕陽下面嘅會安公路上面一路向北。嗰一刻應該係成個旅程最舒服嘅一刻，因為真係可以咩都唔理，感受當下嘅自由，將全部憂慮拋之腦後，盡情咁樣享受我哋2個人嘅旅程。呢間餐廳就係好多人推薦嘅海鮮餐廳，雖然冇蟹，但係佢嘅性價比真係高得好誇張，成枱嘢計落嚟都係得港幣120蚊都冇。你估幾多？咩啊？你估幾多150蚊港紙以內啊！幾多 ？What the fuck！等陣先，你舉住。哇！係啦，就係呢枱嘢120港紙都唔使，仲要係好食嘅喎。果然嚟咗呢4日越南，佢嘅物價都係對我有好深嘅震撼。呢間好推，非常好食，環境都好好。就係冇蟹。係，雖然冇蟹，但係環境都好好，周圍都係人。我哋喺越南最後一晚嘅最後一個活動，就係返去古城入邊放河燈，而呢個都係會安必打卡嘅項目之一。咁亦都喺呢度發生咗第2單由我直接引起嘅意外。可能錢換得太多啦，我差啲用咗600蚊港紙去放河燈，不過好彩最後我哋都係攞得返嚟。大家同我批評一下陳子水，本身我哋咧係50幾蚊放呢個河燈，佢俾咗500幾蚊港紙出去。Oh my god！哇，佢真係有咩病啊！我真係咩人嚟㗎？呢個數學攞3，你點攞㗎？攞2我都嫌多啊你。500幾蚊，俾咗200萬出去。佢俾我差唔多600蚊港紙出去啦。OK，no problem。係係真係600蚊喎，50係150。係啊，差唔多啊。佢俾咗600蚊放河燈。咁許願啊嘛。 600蚊喎。許願要貴啲㗎。你真係，我要同你阿媽講啦。許願要貴啲㗎。就算上咗船之後，佢都依然喺度細數我嘅罪行。首先今日陳子上倒瀉咗嘢飲，俾多咗2杯啦，然後而家又攞走咗600蚊港紙，好彩攞得翻嚟。如果唔係，死緊啦佢。OK， 我哋就即管忘記嗰啲唔重要嘅事，enjoy我哋最後嘅紅燈啦。
这次缓缓打开，你慢慢走来，我竟然看着你发呆。你尴尬 say 个 hi， 美味坐下来，我想叫旁边的离开。我车票都还在，心却在窗外，因为你遗下的站台。远远的看着你点点头这一开，你一句话我把窗避开。你瞬间掉出来，我才明白是那个陪伴的女孩。这么多年彼此竟然没认出来，是你变美还是我变帅？你见过花去开，离开雨季来，这里适合谈个恋爱。如果我有一个梦幻的开场白，没有比你更美的对白。雪白的呢一位師傅非常好人，非常好。我哋應該係環一圈翻去啊嘛，應該係環一圈。放完河燈，我哋就咁行下，返咗酒店，然後去泳池浸咗一陣，返房食咗個宵夜，然後結束咗我哋喺越南嘅最後一日。其實我哋係去咗韓國，成你有冇影我啊？我影到你，成場嘅垃圾，全部都是垃圾，工業酒精。唔怪得知道咁多呢隻奶啦。哦，因為韓國人多，韓國人離開咗呢隻奶會死。我哋應該理論上叫做喺越南最後一個晚餐，佢係屬於宵夜性質嘅晚餐。就咁，我哋結束咗成個越南嘅旅程，返去峴港機場，行過我哋嚟嗰陣時行過嘅路，去超市買返啲手信，然後沿途睇返我哋經歷過嘅呢5日4夜，直到上飛機嗰陣，我都喺度諗，但呢個旅程嘅意義究竟係玩得開心，定還是食得開心呢？直到我而家剪緊呢條片嘅時候，我再諗返起嗰陣所有嘅回憶。再睇返而家我哋兩個日日返工都見唔到對方嘅樣，我會話呢個旅程嘅意義係有我同有你兩個人嘅時間，咁先叫做意義。因為呢啲回憶嘅碎片係我哋兩個人一齊經歷，所以先可以被稱之為最好嘅回憶。好啦，我哋都返到香港啦，我哋之後會再隨緣更新我哋嘅 channel。至於內容，我諗個天先知我哋之後會做啲乜嘢咩。如果有興趣，記得 follow 我哋，之後日子仲有好多，我哋相約未來再見啦，拜拜。喺緊急情況下，照明系統會自動暫停，有乘務員會為你指示逃生。